啊，可唔可以阻你少少時間做個訪問啊？你係？我係 Business Focus 嘅記者。你呢棟 building 出嚟，你係咪讀 design 㗎？係就係，不過都畢咗業10幾年啦。咁啱今日翻嚟做 sharing。係做咩行業嘅咧？一開頭出嚟做美術指導啦，咁而家係2間公司嘅 founder。可唔可以同你做個訪問啊？OK。我哋介紹下你自己先。我叫阿 Lin 啦，咁喺10年前喺呢度就 Advertising Design 畢業。2018年就創立咗第一間production house 叫 Studio This。今年年頭咧就創立咗 Inspiration 嘅 AI Coaching Workshop。介唔介意講下你一開始投資嘅金額？一開始大概投資咗6位數字，一個 quarter 嘅時間就已經 break even 咗。2018年成立到而家咧，每年都穩定住喺營業額有7位數字。有冇啲好自豪嘅 moment？有一次就係咁啱我哋行經地鐵站啦，連住幾個 billboard 都係我哋公司做，嗰一刻就好似一個 personal 嘅 gallery 咁。你會去做唔同 AI coaching 啦，要教 AI 即係教啲乜嘢咧？第一個層面就係企業嘅培訓啦，第二方面就係翻嚟學校啦，以一個 guest lecturer 嘅身份咧，啟發啲學生點樣可以同 AI 去協作。擺喺你嘅行業入面啦，係咪一個好嘅 trend 咧？咁我自己覺得冇咁一刀切嘅，呢件事係好事定壞事，其實我覺得要睇個 user 係點樣用。我之前都聽過一個分享 AI 佢係一個可以將每一個人 CD 化，每一個人都係 creative director。我諗呢個世界上冇 best tool。創業嘅話，我覺得係3分計劃啦，7分嘅行動力，做落去嘅時候咧就會揾到個方向。